兩兄弟傾偈，唔使帶成隊兵過嚟啊嘛？你哋個個一撐花咁啊嘛！我點都唔信我出嚟選我會輸。啲錢點嚟㗎？我揾到邊個係二五仔喎？三個都係我嘅人，佢哋有咩事，我花咁孭晒上身。我話俾你知啊，呢個位我嘈硬，我就一定同你爭。集時就仆街！唔黐一線，阿太早出嚟選嘅，你害死佢啊！俾人夾出嚟打，我差啲冇命啦！爭錢會唔會俾人夾咯？咁多年兄弟，係咪散先安樂啊？就算真係有錯，我都會第一時間捉出嚟撐你。呢啲先叫兄弟。